大家好，我係林俊熙，好想睇彩虹，不過又天黑又落雨，點算好啊？唔緊要啦，我哋自己起彩虹啦。不過喺做任何嘢之前，我哋學識一個概念，就係密度。好似我而家咁，有一杯嘅蜜糖同一杯嘅水。咁咧密度高啲咧，就似呢個啦，倒落去嗰陣咧，咁咧密度高啲嗰個咧就會跌落水先。咁我哋睇邊個跌落水先啦。結果咧係油喺下低嘅，即係油嘅密度，蜜糖嘅密度係比呢個嘅水係高嘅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就開始整個嘅彩虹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就開始真係彩虹啦。我哋由彩虹嘅最盡頭嗰個色開始先啦。跟住酒精啦，紅色、黃色嘅油，我哋加入色素嘅水，又係加入色素嘅沐浴露，最後又係加咗色素嘅蜜糖。咁我哋由密度最高嘅蜜糖倒落去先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倒蜜糖第二高嘅蜜浴露。跟住咧，我哋就下一個色，就加入色素嘅水。呢個咧就係油啦，我哋輕輕地倒落去。其實係加咗紅色嘅酒精。Ready？雖然紅色就唔係咁明顯，不過你可以見酒精咧係放喺水上面嘅。雖然我哋係落得快咗少少，不過你擺喺度一陣咧，用啲燈照下佢咧就冇乜嘢嘅。我嘅分享就咁多，多謝大家。